今日已經去到第13週嘅聯賽啦，對手就係花花啦，全南3就好大堆人喺度㗎啦，咁啊光仔，哎呀扯得唔夠高喎，你就頂翻出嚟，哎呀咁啊史建威有意無意分去左邊喎，再鬆下你就，哎呀唔知想射定係想出哪槍。今季係第2個球隊啦，第3個球隊。咁啊譚家豪放個直線。咁啊入到去立住立唔立到咧？咁啊哇！即刻射埋，哎呀！哇！仲要射個靚波添喎！咁啊好快咧，咁啊全民就喺6分零鐘咧就首先打開紀錄喎。可以再望翻個慢鏡啦。咁啊因為花花又真係冇人出嚟啊，佢又射得咁鬼死靚，一個死角位嗰度飛落。黎耀昌射馬，哎呀！喺個柱邊度出界啊！咁啊，阿昌路放個直線俾連拿道，史健威做埋去，陳顯光射埋去啊！哎呀，喺個近放埋去，射入去，完全踩唔喺度，哎呀！以為學明可以將個波踩入網啊！又係未遲半步啊！又有啲可惜啦，可以仲係全民嘅世界，分到過嚟左邊就開始要小心啦。陳家豪直接彎入禁區啊！哎呀，嗰個命頭仲話跌到嚟後處就好危險啦，開始混亂啦，射埋去就散到花花嘅球員跌落底線啊！因為去到35分鐘。哎呀！真係俾全民嘅球員撞到，好彩就食得唔應啊！撞埋佢嘅時候就完全。黑仔係咪揾阿嬸做配合咧？一走前係咪拉開？咁阿嬸就冇向前啦。咁啊黎耀昌再俾翻阿嬸，漏過嚟俾黑仔，可以出㗎啦。哇！連拿到冚埋佢啊！咁啊但係就哇有冇吹啊？冇吹啊！哎呀射埋去就搞掂㗎啦，係咪？冇人吹啊，咁就搞掂啦！家樂就為花花追翻成1-1啊，40分鐘啊！咁啊可以再望一望啊，咁啊又好似真係咁快啲嘅，送翻出嚟係揾到個家樂啊！咁啊上半場又阿昌點做啦？夠晒行啊！搞掂！唔使等下半場啊！咁上半場啱踏入45分鐘嘅時候，黎耀昌嘅罰球直接喺個近柱嗰度入網啊！我仲講咗一輪會唔會跌翻個波出嚟，仲有光仔喺左邊包入嚟啊！咁啊呢個時候球證都吹咗上半場嘅雞聲啊！花火大會啊！簡單㗎嘛，簡單就是。被拋離，咁啊反而本身諗住瑞豐第3追上嚟嘅機會咧，然後佢睇法有冇咩唔同啦？佢又家樂就射得啦，哎呀再推多步啊！咁啊陳祖賢頂咗後，又係家樂自己掠翻，係咪都要夾硬射啊？哇！家樂呢下出埋嚟咧，半場又冇機會入波咧。咁啊放個波埋嚟，學明頂到第1下，可惜啊，少啲出界。越踢就越後啊！踢個波上嚟咧，又跌翻落花花度，咁啊光仔走咗過嚟右手邊啊！哎呀，一挨落嚟咧，咁啊點解好嘢喎？咁啊帶頭仲有推罰喎。我史建威第1下係跌咗起步啊，嗰佢有機會射啊！真係射埋啊！穩陣起光仔㗎啦，帶2步，最嬲尾都係俾光仔㗎啦。攞望就咬出嚟啦，連拿到啦！哎呀，個波唔係食得好應啊！咁啊練啲嘅黑仔啊，睇定啲嚟交仲得啊！俾過嚟阿嬸，右手邊係咪對住譚家豪突破下咧？冇錯啊！真係相信同上半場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2隻亦夠膽去突破對手嘅閘位，即刻傳中啊！
控制個場面咧，花花都我諗都6、7成以上。咁當然啦，一日都未爭取到入球咧，都未穩陣㗎。傳埋中間有冇啊？哎呀，龍門口去到最後要刮埋嚟中間咧，對手門將阿黃耀恒咧，咁啊接到個波啊！如果唔係就加，俾翻次阿昌再射過喎，趟個直線，今次單刀過埋，有冇12碼？冇，連拿到再射埋，哎呀，竟然可以射落去阿黃耀恒隻手度，哎呀，點解會咁㗎？3分1分咁啊，當然啦，場波未完嘅，咁啊，可唔可以入多球穩陣咧？哎呀，射埋去，咁啊，黃耀恒又判咗個波落底線啦。咁啊，連拿到今日啲球咧，都永遠聽到花花嘅球員都話揸過啊！哇，咁樣跌落咁佢死啦！哎呀，好彩啊，苗都瞓得快啊！突然之間咁樣漏一漏咧，咁啊爭啲，咁啊簡單啲埋啊黃子健啦。有個唔好黑仔啊！勾翻個波出嚟，但係見到係中場咧就冇花花嘅球員嘅。去到咁上下啊，想射啊，咁啊個邊佢就林嘅遠射入子健，鬥翻前李光仔啊，但係又鬥一大一滯喎，咁啊又鬥翻俾李光仔，加樂試下速啦，咁啊但係就哇喺石仔又有喎。石仔都掛腳埋去啊！講多兩句咧，就俾阿 Ken 估中啦。93分鐘正咧，就吹長雞完場啊！咁啊呢場就第13週嘅聯賽花花就。